位于元朗流浮山海边的苦槽村，地处偏僻，在那里居住了几十年的非原居民没想到这么偏僻的地方都会被发展商看中。2011年9月，一间来历不明的英属处女岛公司 City Breeze Limited 买入了苦槽村四个地段。由那时开始，苦槽村十二户几十名村民就不断得到业主委托的陀地骚扰和恐吓。陀地收地公司首先破坏属于海岸保育区的农地，倾倒泥头和斩树，然后又挂上流浮山优质有机农场的横额，在烂泥上面假装搞农业，一方面就威胁村民说要进一步在村里面倒泥头和用铁丝网围住村口。你哋再唔咩啊？應承咧，即係趁你唔喺度嘅時候，得閒倒啲石頭喺你門口，即係九七倒啲、九八倒啲咁嘅意思啦。即係得閒倒啲，得閒倒啲，你唔喺度，咁咪鏟都鏟死咧。佢話唐人新村就有一單咁嘅個案咯。佢話人哋回收會點都會收你噶啦，咁講咯。你揾二十個啊，人哋可以揾二百個，咁我就唔知咩意思啦。咁啊，我哋都呢班村民都好密切留意噶啦，對呢啲嘢，你知啦，佢就唔係用正路途徑收地，同埋咧佢嗰啲，同埋嗰啲正所謂中介人咧係恐嚇我哋噶嘛。第一又話要封路，第二又話咧，你如果唔咩嘢咧，我真係要圍埋鐵絲網噶啦。出埋個書信要我哋走。又話要咩嘅？佢話係。可以話係啊，恐正身係恐嚇我哋噶啦，佢唔係一個噶啦，之前都有人恐嚇我哋啦。本網記者經過深入調查，發現買入苦槽村嘅四個地段嘅 City Breeze Limited 係由另一間處女島公司 Asset Rider Limited 出任董事，而 Asset Rider 嘅董事就係一個叫劉淑玲嘅女人。这个刘淑玲透过控制 City Breeze Limited 控制苦槽村的命运。刘淑玲的丈夫是之前在路政署负责在广深港高速铁路香港段，更加是现任港岛及离岛拓展处的处长何伟富。村民看到何伟富和刘淑玲的相片后证实，两人自从2011年10月起曾经多次去苦槽村度视察，并且在收地公司的人员带领下和村民接触。村民表示，收地公司人称何伟富和刘淑玲两人做老细。到十一月了，画斜坡了，他们要画啲树了，他就要落车了，落车走到嚟就督个女人就督住一把遮嘅，所谓刘小姐督住一把遮嘅，着住一件米黄色的西裤波鞋。何生咧就着一件白色嘅白色嗰啲 T 恤咧，即系点袖嗰啲白色係白色嘅，係啦，黑色褲咁嘅。咁嚟到咧，咁我就企喺馬路，佢仲同佢問佢：，咁晏嚟飯食咗飯未啊？係啦，佢仲問佢食咗飯未？係啦，跟住我就問，我就笑，我就話：，七棟老細添話。跟住所謂佢嘅呢位劉小姐咧就話：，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咁。跟住行到何生門口。跟住個男人就講啦，年青佢係老細，要上嚟睇一睇。我老細上嚟睇一睇。嗰個佢就話：，呢兩棵，嗰兩棵荔枝樹，佢兩棵荔枝樹好大棵喎。我話係啊，呢兩棵樹幾廿年嘅，兩棵荔枝樹咁樣。我話幾廿年嘅嗰種。咁佢知道我咩意思㗎啦？我話幾廿年㗎啦，呢兩棵荔枝樹。然之後佢太太就有回應佢。望下兩棵荔枝樹，佢就話：咁呢兩棵唔好畫呢兩棵荔枝樹啦，畫到呢度好啦，咁咯，就只畫到呢度好啦。接續嘅調查發現，劉淑玲自從喺90年代起就同富商盈理源喺多間公司合作，包括威力無霸貿易有限公司、萬藝寶投資有限公司以及 Ahead Hero Limited 等等，而受 City Breeze Limited 委託簽署苦槽村地契嘅歐佩華。就在另一間處女島公司 Bright State Limited 和盈理源的長女盈嘉善同時出任公司董事。無獨有偶，根據2011年年底一周刊的報導，盈理源在去年出資了5000万入股位於苦槽村旁邊的亞洲水產養殖科技的龍等養殖場。而苦槽村的村民表示，何偉富和劉淑玲每次到苦槽村的視察之前都會去到養殖場逗留，但是就不知道養殖場和收地之間有什麼關係了。
找到陀地收地迫迁，到底是否为了扩展龙等养殖场呢？定是要在海岸保育区度起海景豪宅啊？综合这些线索，虎澡村的收地事件不单涉及熟悉土地政策的现任高官，更随时牵涉到超级富商。我没想到香港，原来香港官商勾结是这样，真的不是我心目中想得这样，真的原来真的有这样的事发生，即是新闻就看得多，但是原来发生到自己的身上，被啲高官嚟同啲官商啲地產商嚟勾結嚟收我哋啲村民嘅地屋企，我真係諗唔到咯，唔夠膽相信，我覺得好似大陸咁。我係暗嘅。係咯。我覺得會發生喺香港啊！原來真係咁嚴重啊！官商勾結。